7月13嚟到暗黑地牢鬼話3，我係 Mio。咁今集我哋一齊講鬼故，咁又邀請咗嘉賓文文喺地牢一齊講鬼故。我係文文，各位好。我哋上次都其實講過㗎啦，今集咧我哋咧就會講鬼故㗎啦。係啊，咁都鬼節都過咗差唔多一半啦。咁啊係時候應該要講下啲鬼故，同大家度過下呢啲特別恐怖嘅日子。好啊。咁啊，先問下你先啦，因為我知你都仲有啲鬼故，有一個係相當之恐怖嘅喎。我覺得好恐怖。好啊。咁啊，各位聽下覺唔覺得恐怖啦？係啊，好啊，聽你講下先。咁啊，呢一個單嘢就係發生喺酒店嘅。咁咧就其實咧就係因為咧有一班嗰啲即係嗰啲航空公司咧，通常咧佢哋飛去某一個地方嗰陣時咧，咁佢哋咧就會去個地方有啲酒店俾佢哋住宿嘅。咁咧呢一個住宿嗰度咧，咁佢咧就咁啊佢哋去到嗰度嗰陣時咧，已經係好夜㗎啦，搞得嚟已經好夜㗎啦。咁佢哋咧就好多人咧就已經即係咁，其實係嗰一層樓咧係全層係都係俾佢哋嗰班空中小姐少爺住嘅。咁咧就咁跟住咧，咁啊其中有一個空中小姐，咁咧佢係佢自己一個人咧啱啱就分咗一間房，咁咧佢咧就自己入咗去住咧，佢就先至發現咧，原來佢係尾房嚟嘅。但係因為其實全層都佢自己冇辦法啦，係嘛？咁我哋就即係照入去啦。咁咧，咁我入到去之後咧，其實佢入到去間房嗰陣時咧，都係佢哋都係做埋嗰啲嘢㗎啦，又話敲門啊，又話我過嚟瞓一晚嘅啫，咁樣嗰啲咁嘅嘢㗎啦，即係已經係做埋呢啲嘢㗎啦。入到去之後咧，咁佢開咗電視啊，各樣嘢啦，咁好啦，咁佢突然間佢覺得個心好似好不安，好不安咁樣。咁咧跟住咧佢，但係你知得嗰時咁夜啦，咁佢哋不安啫，咁佢都要放低嘢，佢都要沖個涼去咩㗎？好啦，就喺呢個時間，佢聽到嗰個廁所度咧有水聲。即係佢喺間房裏邊，應該係張床附近。佢因為咧，即係佢唔喺廁所啦。佢唔喺廁所嘅。嚇，咁啊佢擺低行李嗰陣時咧，佢就已經係覺得個心已經有啲不安㗎啦。咁跟住咧，咁佢就呢個時間咧，咁佢就準備攞啲衫諗住去廁所沖涼之前咧，佢就已經就聽到個廁所有水聲。咁有水聲咧，咁跟住佢冇辦法啦，咁佢都要去望下究竟咩事，可能滴水咧係嘛？咁咩事咧？咁啊佢行入去咧，佢見到個水喉係冇事，係佢個聲咧係聽到係花灑。咁個花灑咧，咁即係會唔會有人咧？但係嗰時個窗簾嗰個即係嗰個有個簾噶嘛，有個嗰啲浴簾喺度嘅。個浴簾咧係佢又唔係閂到最埋，咁咧佢就大約有5寸度啦，離開嗰個牆壁。於是佢即刻掀開嗰時咧，佢見到一男一女中間就凍咗喺度，隔離兩個有個細路仔凍咗喺度，嗰個樣係灰，即係個樣係灰白白嘅。於是佢即刻咧乜都唔做啦，即刻飆出去啦，飆出去咧，咁佢就即刻拍去隔離門啦。咁啊拍去隔離門，冇人應，冇人出嚟喎。一路拍咗，即係因為佢哋即係佢哋嗰層樓咧，一路拍完之後咧，都冇人應佢。於是佢即刻唯有冇辦法啦，咁佢冇人翻自己間房啦，就落咗大堂。即係跑幾間房都冇人應。冇人應佢，咁咧，咁啊佢都覺得好奇怪，冇人應佢之後咧，咁佢諗下，可能真係太夜啦，啲人可能真係好啦，算啦，咁於是佢就即刻落咗去啦。咁佢即係個心咧，真係咪梗驚啦，係啦。嚇，落咗去之後咧，佢就喺個大堂度。咁咧就因為已經冇晒房啦嘛，咁咪算啦。即係佢即刻同 reception 講㗎啦。咁但係同 reception 講。但係 reception 咧，因為佢其實佢都咁夜咧，
佢嗰啲佢又唔係嗰啲咩大酒店，係咪先？佢俾得你嚟嗰啲都係嗰啲咩即係3、4級嗰啲嚟嘅啫。但總之就冇房換俾你啦。係啦，咁嗰啲人都有啲人咧，佢可能佢你落到嗰時嗰個人都去咗瞓咗覺咯。唔緊要，總之就冇換啦。總之冇得換啦。於是咧佢就喺嗰個大堂嗰度瞓啦。因為嗰時都好夜㗎啦嘛。好啦，開到第2朝啦。咁咧佢哋咧就佢啲同事就落嚟啦。咁佢就於是佢話：咦，做乜你喺度嘅？咁有啲比較早啲走㗎嘛。咁有啲落咗嚟。咦，點解你喺度啊？我琴晚已經喺度瞓啦。你哋咧就真係唔夠老友啦。我拍你哋門啊，你個個冇人嚟應我啊。咁咧原來唔係冇人嚟應佢，而係咧佢拍嗰啲門咧。其實個個都有去，因為咁夜去拍門咧，啲人咧都唔會即刻開門嘅。喺個防盜眼度望，其實係望唔到人。係一個，因為佢其實拍晒咧，佢話我係間都拍完，但係佢話個個都話冇見到人，望唔到人，望唔到。咁啊，其實佢一定要望到佢啊嘛。我知。咁呢個咧就係，咁我諗你哋大家即係聽眾都知道係想講咩啦。其實係。知。但係。好得意喎！嗱，通常咧，我都有聽類似嘅，即係有時跟住拍隔離門啦。但係我聽咧就係咧話，又係咧試過又唔開門，但係佢唔係周圍拍，即係拍一間啊。咁但係我聽過咧就係，佢見到嗰個人啊，但係嗰個人後邊有靈體啊，所以唔敢開門啊。我有聽過咁樣，但係見唔到人咁奇怪嘅，見唔到人。因為佢哋大家都係熟絡噶嘛。我明，唔係好正常。咁你話即係你嗰啲咧，通常都係可能會拍喺隔離房嗰隻。我咪就覺得奇怪，點解佢真係全部拍晒，但係佢哋得翻嚟嘅答案係，我明，都係話睇唔到。我明啊，但係就係話佢真係人嚟嘅喎，點解我唔到？就係鬼揞眼啊！鬼揞眼咯，冇錯啦。唯一一個解釋，因為佢真係人嚟嘅，唯一一個解釋就係鬼揞眼咯。哇，係啦，咁真係恐怖啊！講起呢啲酒店嘢咧，其實有機會咧，即係如果我問你啊，你譬如去沖涼，去啲酒店沖涼，咁啊跟住點知一開簾嘅時候咧，就見到嗰塊鏡上面咧寫住有啲字啦，我就當 help me 咁樣啦。哇！你嗰刻你會點啊？嗱，我睇下係咪我自己一個人先。就當你一個人咯。如果我一個人咧，我即刻唔沖涼住啦。我即刻會褪翻出嚟。跟住咧，如果係我有朋友一齊去咧，我就會叫朋友入嚟望一望。咁可能或者佢望嗰時可能冇咗咧嚇。咁我諗埋。咁如果冇咗點啊？咁我諗我都會換房，因為即係我睇下我會唔會眼花咯。但係如果我覺得我肯定我係好清楚睇到咧，我諗我會要求換房。咁咧不過咧嗱，咁我呢度咧就俾少少冷知識大家啦。其實有機會咧，係你俾人整蠱嘅喎。我明，因為有蒸氣咧上升嗰時，其實佢寫咗啲字喺度，一做佢上升嗰時。唔係講緊好清晰嘅啲字。如果你講嗰啲都係唔係咁清晰㗎啦。如果你之前寫一啲字喺度，嗰啲冇咁清晰嘅，但係有啲係極度清晰嘅字嚟嘅。嗰啲咧係點樣咧？係你純粹攞一嚿番梘。咁啊，即係如果你其實當然啦，好多物質都得嘅，總之不沾水嘅物質就得㗎啦。咁番梘係其中一樣最容易喺酒店都已經有㗎啦嚇。咁咧就喺塊鏡度咧預先就寫咗啲字。咁跟住咧之後咧啲蒸起上咧，佢就好清晰咁樣咧，就會有呢個字出現㗎啦。你就咁睇就冇嘅平時。咁所以咧有機會咧係人哋整蠱嗱，去咗咧可能你話。哇！冇咁啲人咁無聊咁樣整蠱咁呢樣嘢都唔出奇嘅，啲人係真係有㗎，係真係有。可能佢未必係整蠱，可能佢攞個番梘嚟寫嗰隻咧，就等下家嚇佢都好啦。咪就係整蠱咯，係啦，我咪就係好多時係真係有啲人係咁無聊㗎嚇。咁所以咧當然啦，亦都可能冇人整蠱你，係真係有呢嘅嘢啦嚇。咁唔知啊，不過我純粹話俾大家聽係有呢樣嘢嘅，所以有時唔使即刻太驚住，可能你係俾人整蠱嘅啫，有機會啊，純粹有機會啫。OK，好啦，嗱咁啊，文文講一個啦，咁我點都要講翻個嘅，係啦。咁啊，我講呢個咧就係呢一個嘅油街嘅前政府物料供應處啊。咁人哋好多時都話咧，哇嗰度好猛鬼㗎！咁點解咧？因為其實咧佢前身咧就係咧油街永別亭
嘅位置嚟嘅，係啊，咁呢個地方喺北角嘅。咁咧前物料供應處咧就喺1998年咧4月咧正式關閉咗㗎啦。咁之後咧咁都試過做一啲藝術村啊咁樣嗰啲咁嘅嘢嘅，咁之後又收翻，又做過下啲時租停車場啊，總之做過好多啲短期嘅嘢啦。咁但係其實長期都係空置嘅喎。喂，以香港呢啲咁樣嘅咁地少嘅地方，點會吉咗一笪咁大嘅地方喺度唔攞嚟起樓啊？坦白講係咪啊？咁但係點解又唔會咧？就真係不得而知。但係咧，啲人咧就話好猛，但係點猛法咧就好少人有一個實質嘅鬼故出現嘅。咁嗱，咁我就有少少嘅。咁其實咧就係話咧，呢個夜晚呢度咧，呢個大樓咧就經常性咧有啲好怪聲嘅傳出嘅。咁之後佢即係佢。嗰時係嗰啲已經係做緊呢個物料供應處嗰陣時啊，已經係又話有怪聲㗎。咁佢吉咗之後咧，更加犀利啊！話更加成日都有怪聲咁。咁有一次咧，咁有個人啦，咁佢就住喺附近啦。咁喺個夜晚時候，佢喺個窗度望出去咧，佢見到咧有幾團咧嗰啲火，唔知鬼火定火光啦，總之有啲火光嘅嘢啦。咁就喺咧裏邊咧就飄嚟飄去。咁但係其實裏邊咧就停咗電好耐㗎啦，咁一直都冇燈光嘅。跟住咧，哇！咁佢就嚇到佢即刻閂埋個簾咧，就望都唔敢望咯。咁另外咧就喺附近咧有間酒店啦，咁有個工作人員都有講㗎。佢曾經咧有啲客啊問佢啊，咁咧就問佢咩咧，即係。哇！點解深夜時分，點解都仲有咁多人咧？喺嗰棟舊樓嗰個空地上邊嘅咁樣，即係見到好多人咯，咁樣即係覺得好奇怪，咁啊問下嗰度做嘢啲人咯，咁樣咁啊，咁佢即刻就同個客講話冇嗰啲人等做晨運嘅啫，咁樣即係咁樣噏啦，就費事佢驚啦，咁樣好啦，咁另一單咧就更加恐怖啊！咁就係話咧，沿住呢個電氣道咧駛去北角方向行駛嘅小巴啦，咁當時咧車裏邊咧得幾個乘客嘅啫，咁咧司機咧就見到咧有一條咧紅色嘅絲巾咧喺窗外邊飄過，咁啊當時佢都唔為意呢樣嘢嘅，咁咧但係咧當小巴咧經過油街嘅時候咧，佢咧就察覺到咧嗰個車廂通道啊，即係後邊嗰個通道嗰個位咧有條紅色嘅絲巾，同頭先咧佢見到窗外邊嗰條係一模一樣。咁佢覺得喂，好似唔係好妥當喎咁樣啦。咁咧因為咧佢嗰啲車窗係全部都閂晒。係啊。咁嗰條絲巾點樣飄入嚟咧？咁喺呢個時候咧，咁架車啱啱就停啦。咁原來因為有客落車啦嚇。咁奇怪嘅事就發生啦。嗱，咁你嘅車唔會有啲咩大氣流㗎，係咪先？佢條絲巾咧，竟然咧凌空飄起，跟住個客落車。哇！嚇到嗰個司機呆咗啦。咁啊，慢慢咧，咁佢即係佢呆咗，但係佢都望住嗰條絲巾㗎嘛，係咪先？咁嗰條絲巾咧，竟然咧慢慢咧飄去嗰個物料供應處嗰個位啊，即係向嗰個方向飛咗入去嘅直情。哇！咪即刻揸車走咯。就係咁樣啦。哇！呢個都幾驚嚇。係啊，嗰個物料供應處我都成日聽猛鬼猛鬼嘅，但係其實就少啲話真係好實質嘅鬼故嘅，但係都能喺附近，總之係有一啲咁嘅嘢咯。係啦。嗱，咁如果而家你講咗呢個物料供應處呢度啦，咁啊，我又講翻個的士司機俾你聽啊。咁咧就呢個的士司機咧，咁啊佢有一次咧，咁佢就泊架車喺始創中心嗰度附近。咁咧佢泊咗嗰度咧，咁佢咧就即係旺角嘅始創中心。係啦，咁佢望到對面咧，就有一個咧就擺檔嘅，應該係擺檔啲上士啦嚇。咁佢係喺佢對面嚟嘅。咁佢嗰陣時就等緊客，咁啊無聊聊啦，咁佢閂咗個窗，因為開咗冷氣啊嘛。咁佢咧就閂咗個窗嘅。咁佢望下嗰個人咧，佢行咗埋嚟嗰個上士。咁啊，佢行咗過嚟咧，就淨割佢嗰個窗。咁佢咪搞開啦嘛？咩事啊？咁㗎嗱，陣間咧，如果你係去大埔道嗰邊咧，如果有人截車咧，你千祈唔好載。咁啊嚇？點解啊？咁佢想問嗰人點解？總之我同你講，你千祈唔好載喺大埔道嗰邊，你千祈唔好載。跟住佢再想問嗰時，佢已經走咗啦。已經走咗啦。
好啦，咁佢嗰段時間咧，咁啊一路等。或者特登走過去睇佢。係啊，特登走過嚟係同佢咁樣講嘅。係。咁啊，佢又好啦，冇嘢啦，咁好啦，咁佢就咩？你知的士咁周圍行，周圍揸。咁佢咧好啦，咁佢真係有一真係佢係途經大埔道嗰陣時，真係咧就有個人咧係女。講翻當晚嘅啦。係當晚嚟嘅，夜晚黑㗎啦已經。咁啊當晚嚟㗎啦，咁佢咧就咁佢見到佢上市嗰陣時咧，就喺黃昏嗰段時間嚟嘅。咁啊到佢咧就真係去到大埔道嗰邊咧，就已經係夜晚黑啦。咁啊佢又真係咧就係行經嗰時，佢見到一個人咧入車。咁佢啊梗係佢都唔忘記呢件事㗎啦嘛。咁佢於是咁佢咪好自然咁啊就剎車啦。咁啊剎車準備即係停車嗰時，佢突然間叮一聲就諗起嗰個人咁樣同佢講喺大埔道。就冇咁接人，係啦！我而家就喺大埔道啦，都係唔好啦。佢即刻就踩，即刻踩。即係總之咧，就想停嘅時候就諗下啦，咁就冇停啦，就冇停到，減咗速㗎啦，就跟住加速翻啦。係啊，即刻加速，即刻走。一走嗰陣時咧，咁啊，佢行一陣間之後咧，佢望翻個倒後鏡嗰陣時咧，嗰人係冇咗嘅，唔見咗㗎啦。咁但係跟住佢就聽到咧，佢嗰個車尾箱有啲聲響，佢聽到有啲聲響啫。佢唔知，佢冇理佢啦。咁嗰個唔會撞到佢啩？咁樣諗，佢都冇理佢啦。咁即刻走咗翻去。好啦，翻去之後咧，咁啊佢就即係夜晚，因為佢係揸夜晚黑㗎嘛。咁好啦，到佢第二朝咁啊翻嚟，咁啊朝頭早翻睇一架車交翻俾我時，一望到個車尾箱，就真係指甲有指甲嗰啲咁樣。咁於是佢就諗起嗰個上司點解會叫佢唔好咁啦。咁於是佢就咁佢又瞓醒。但係咧，係你嘅講。咁佢瞓醒覺之後咧，佢又走想揾翻個上司多謝佢。但係1年幾日都見唔到佢。係1年幾日都見唔到佢。咁跟住佢就放棄啦。總之其實就係嗰個恐怖地方就係指甲痕啦，即係其實係。大家心照啦，啲乜嘢嚟冇啦？點解會咁長嘅指甲痕喺架車嗰度啊？喂，但係呢一類型嘅古仔我都聽過喎，但係我就冇 exactly 一個地址，亦都冇話咩上唔上市，即係純粹我聽過就好簡單嘅啫。總之係話落雨有冇記錯，即係落雨跟住之後就係話我記得啦，又係咧差唔多嘅。總之就係。佢載一個人入去一個好隔涉嘅地方，跟住之後咧，嗰個人咧就話：我咧落車嗰時就話，我俾埋回程車錢你，你出去咧呢段路你唔好載任何人，咁樣講嘅。咁佢就好啊咁樣，因為佢俾埋回程車錢佢。係啊。跟住之後咧，點知咧咁佢咧就揸出嘅時候咧，就真係有人截車。咁佢又係同你即係 exactly 嘅情況一樣咯，就係減速，跟住之後諗頭先講俾咗錢我嘅喎，我冇理由咁樣啊咁嗰啲，咁我即刻加速就走咗，走嘅時候咧又係聽到咭一聲嘅，跟住之後咧點知佢就落車時又再睇咧，就見到又係有5隻指甲痕喺架車嗰個位置。當然地方就唔係你講旺角呢個位啦，但係你話會唔會好多時真係有呢啲情況發生咧？我覺得。真係不止一次喎，未必係。即係但係我呢個 point 咧就覺得係點解個上司無啦啦走嚟，因為佢係坐喺入邊噶嘛，走嚟駁佢門。即係我覺得係好有心咯。係啊，但係之後咧嗰幾日佢都見唔到佢。我明。係咯。究竟呢一個上司係咩咧？係咪佢貴人？係啦，唔知啦。咁定係咁好啦？咁嗰個有指甲痕嗰個，大家係人都知咩事啦。不過我反而有個畫面喎。就係話咩？佢望翻倒後鏡望唔到個人嘅。係啊。望跟住先至聽到指甲刮聲。係啊，佢就會唔會撞到佢？但係佢覺得應該唔會。我知，但係就係話嗰刻佢可能捉住咗佢架車。我覺得係。真係都幾恐怖。但係，真係唔知啊。但係呢啲故仔真係唔係第一次聽，但係都係類似。不過文呢個就係講咗呢個地方。係啦。嗱，咁我仲有一個咧，又加翻一個小插曲啦。咁咧呢個就喺八鄉嗰邊嘅，咁咧就喺八鄉嗰度咧就有間八鄉古廟嘅，咁咧就有一次又係八鄉喺元朗嘅，係咯，其實佢係元朗即係錦田行到尾錦田路，咁啊但係佢一直轉咗去八鄉，一上去咧就去翻荃灣大埔山嗰邊嘅啦，咁樣，咁咧佢咧就因為咧就又係講的士啊嘛，講開的士講翻的士啦。咁咧有個人咧，咁因為咧佢就
佢入到八鄉咧，因為嗰陣時咧比較好耐嘅時間咧，嗰啲的士佬咧，佢哋咧去八鄉嗰度咧，佢唔會行到最入嘅，因為嗰度係冇街燈，佢可以唔入噶嘛。咁咧就而且咧咁黑咧，我唔知你會唔會打劫我喎，係咪先？所以咧佢哋咧行到一半咧，佢就叫佢落車啦。因為佢冇街燈啊嘛，佢可以咁你自己行入去都得噶啦。因為佢入邊有屋啊嘛，但係佢嗰條路比較長啲，先入邊有人住㗎。佢要經過一個好似嘅樹林仔嚟先到㗎。因為嗰個地方咧有好多咧啲電視台走去整啲武俠片㗎。OK。咁因為佢呢個人咧就翻去嗰時都好夜㗎啦，都成點幾2點㗎啦。咁佢話好冇辦法啦，咁佢唔肯再去，咁佢都要自己行入去啦。咁咧再行入去嗰時咧，佢突然間就見到一棵樹。有個人飛下白衫喎，搖下，哇！你嗰陣時你會繼續行前翻屋企，你淨係會褪後啊？嗱，我又問下你啦。我褪後啦。你會褪後嘛？係啊。咁但係佢咧，嗱，我唔相信係拍緊戲㗎啦。實有啲人話拍戲㗎，但我唔相信，因為如果拍戲真係一定好多人㗎。嗱，佢係咧，佢就見到，因為佢養下啊嘛。但係佢一經過咗呢度咧，佢行前幾步咧就差唔多到佢屋企㗎啦喎。但係如果佢翻去咧，佢嗰時咁黑，佢去邊咧？究竟佢去邊咧？嗱，你又要諗下呢一樣嘢。我明啊，但係我都會好正常，都會褪後啊嘛。咁喺佢前邊上邊啊嘛。係啦，佢喺佢前邊，咁啊有啲樹喺度嘅，咁佢就養下咁樣。咁啊跟住佢又好似你咁樣，佢要留意。究竟我係向前咧，定係褪後？但係而家都咁夜啦，我去得邊咧？於是咧，佢就喺度諗，佢諗緊嗰時，佢終於黑埋個眼，衝過去。但係衝完過去之後，但係住嗰間都幾恐怖喎咁樣。係因為其實佢朝頭早就唔恐怖嘅，但係因為佢咧，因為有啲人係中意係咁嘅。我知。即係咁佢行到入去嗰陣時咧，即係冇辦法啦，因為啲屋係經過咁樣。咁咧跟住咧，佢衝入去即係去嗰陣時咧。然後先至發現咧，原來人哋係放休息食緊嘢，嗰個人咧就無聊喺度搖下，就真係拍緊戲單。真係拍戲？真係拍緊戲，但係咧嗰啲燈咧，其實佢嗰啲燈咧喺後邊嗰度，因為佢點解會養下咧？就有後邊有少少光打咗佢上去咧，係嗰個喺度無聊嗰度，即係其實嗰個唔係人嚟嘅，係件衫喺度養下。件衫係個白色袍喺度養下，但係佢一望佢嗰時咧，因為佢黑啊嘛，佢後邊有少少光喺度打上去咧。佢就以為係嗰啲嘢，咁咪就喺個。但係其實咧，如果以我所知，因為如果你係拍戲嘅話咧，呢個都幾嘈㗎喎，即係只有一站喺。係啦，正常就係咁啊嘛，但係嗰時深夜啦嘛，咁人哋附近有啲咩㗎嘛，咁嗰時佢哋就放緊嚟食嘢啊嘛。因為附近啲屋。係啦，咁佢哋食嘢啦嘛，咁啊啲人咧咁咪食嘢咯，咁啊嗰話嘢啲人咪無聊咪擺咗喺度啦。即係未拍完咪。攰啲一步啫，掉咗喺度。啲燈光咧仲有少少光就打咗上去，咁啊，所以話有陣時咧都有啲搞笑嘢出現嘅。OK，我咧就醒起呢一個好旺嘅地段，但係無啦啦就有個公園喺度。咁咧就喺邊度咧？就係呢個香港公園啦。咁啊嗰度都幾旺啊嗰啲。係啊。咁但係咧就點解會喺呢笪地方起咗公園喺度咁嘥咧？係咪真係綠化咁簡單咧？其實咧聽不少嘅，就係話咧一啲好猛鬼嘅地方咧，通常咧佢哋政府咧之後都會起啲公園嘅。係咩？係啊，通常都係嘅。我好少聽。嗱咁香港公園係一個啦，九龍公園又係啦。因為九龍公園以前係戰線嚟噶嘛。海防道啊嘛，嗰度係。咁啊，同埋香港公園呢個咧就係以前嗰個兵房嗰個位嚟㗎。咁啊，亦都有防空洞㗎。咁啊，死好多人喺嗰度嘅。咁仲有邊度啊？係啦，九龍公園，仲有九龍城寨公園啦。九龍城寨都係好勁㗎嘛，其實裏邊，因為好多導遊喺裏邊死啊嘛。咁嗰度三不管地帶嚟㗎嘛。係咯。咁所以佢之後都係起咗公園嘅，即係好多總之咧啲全年勁嘅地方咧，好多時你留意下啦，即係我而家舉例舉得唔多啫，但係你留意下都係一係起公園，一係就起政府人員嘅宿舍，通常都係警察宿舍。係啊，即係咁樣嘅。咁啊呢個你信就信，唔信就算啦嚇。咁我即係有呢樣，即係我自己嘅 concept 係知係有呢樣嘢啦。咁咧，咁我先講下香港公園先啦。
嗱，香港公園咧，其實佢同呢個元朗市鎮公園都係。啊，元朗市鎮公園我又知喎。係啦，因為嗰度咧，佢特登整一個塔。佢有個塔咧係鎮住㗎嘛，呢個我就反而知。佢前身係亂葬崗嚟㗎嘛，元朗市鎮公園。其實嗰度有個好大嘅墳墓㗎嘛，個墳墓咧其實係馬田嗰啲族人。唔止，咁仲有好多金塔添裏邊。就係嗰邊嗰啲人咯。咪就係咯，我咪話唔止一個咯。咁佢其實佢個亂葬崗嘅意思其實係曾經係一個亂葬，曾經。嗰度係亂葬崗，唔知會唔會涉及個墳墓，未必關事。但係總之佢嗰個位咧，總之係有亂葬崗嘅，以前肯定有嘅，就係元朗市鎮公園個位嚟嘅，係有亂葬崗嘅，即係呢個係有記錄嘅。咁而香港公園呢度咧，都係有塔樓嘅。咁咧，基本上就可以睇晒都好多景啊，嗰啲咁樣嘅嘢㗎啦。嗱，咁其實晚一晚啦，咁咧就喺公園咧閂門之前咧，咁有一個咧新上任嘅管理員咧，咁啊按照都巡個公園裏邊巡查咁樣咁啊，咁啊去到咧嗰個塔嗰個位嘅時候咧，突然間咧就刮起一陣寒風喎，咁咧咁啊突然間有啲樹葉仲即係打落嚟塊面咁樣，咁啊本能就即刻撥開佢啦。點知咁一撥開咁樣望到咧，原來咧有個人咧就喺咧呢個嗰個塔頂嗰度咧，嗰個觀賞台嗰個位，即係好似喺度，即係仲喺個觀賞台上邊。係啊，咁啊佢又睇唔係好清楚佢樣喎。咁啊，因為嗰陣時其實都仲未話黑晒個天，即係黃昏再暗少少啦，即係叫人走嗰啲時間啦。冇錯，咁但係咧就覺得。但係見到佢好似長長地頭髮，應該就係女士嚟嘅。咁所以咧，咁佢就喺度嗌啦。佢話：喂，小姐，公園就快閂門啦，你快啲走啦咁樣。咁但係個人咧就喐都唔喐啊，咁啊仲係企咗喺度。咁於是咧，咁佢咧就再大聲嗌啦，話：喂，落翻嚟啊咁樣嗰啲。咁但係佢依然都係唔喐喎。咁佢冇辦法啦。咁佢就上嗰個樓梯啦。上去啦。咁因為其實樓梯基本上你上得一條樓梯嘅啫嘛。係啊。咁啊唯有親自叫佢落翻嚟啦。咁行到好辛苦，咁啊上到去嘅時候咧，跟住佢咧就已經上到去差唔多到㗎啦嚇，因為未到晒啊嘛，佢好攰啦已經，咁啊就嗌，佢係唞一唞氣嘅時候，一望下邊嘅時候，佢見到個小姐已經喺下邊。係啊，咁佢覺得咩事啊？佢上緊去，佢唔係咯。如果佢落嗰個女仔落嚟，一定會迎頭撞到㗎嘛，係啦，見到㗎嘛。哇！跟住之後咧，佢仲諗。係冇眼花咧，佢就即刻飆上去睇啊！睇嗰個人仲喺唔喺度喎？但係上面已經冇人。咁佢再望翻落去嘅時候咧，跟住嗰個女仔下邊仲同佢揮手。哇！嚇到佢冇陰笑啊個嘴。唔知啊，嚇到佢死咯！即係原來佢即係大家知咩啦咁樣咯。頭先你咪講起司機嘅。係啊。咁我都有一個司機。咁你話某一晚啊，咁有個司機咧。就咧載咗咧幾個僆仔啦，咁啊就即係青年啦，咁啊去到摩星嶺，咁啊上到去之後咧，摩星嶺好猛喎呢個位，有好多 war game 人都話成日瀨嘢喎。因為佢都係一個戰地啦，發生咗好激烈嘅戰爭啦，咁啊同埋佢係咧日本仔投降之後咧喺嗰度咧嗰啲日軍喺嗰度集體自殺嘅地方嚟嘅，咁所以係好犀利嘅。咁好啦，咁佢就吉車就沿住摩星嶺徑咧就落山啦。咁中途咧亦都係咧有一個咧男子就截車啦。咁於是咧佢就停車啦，咁啊個男人就上咗車咁樣啦。咁啊佢問下去邊啊咁樣啦。不過咧呢個男子咧佢就冇答任何嘢，即係冇出聲。咁當然咧，的士繼續落㗎嘛，咁你啲山一定落咗去先㗎啦。係啊。咁去到咧呢個摩星嶺徑同埋域多利道交界嘅時候咧，咁咧佢就停咗架的士啦。咁啊再問一問，喂阿先生你去邊咧？係啦。喺呢個時候咧，佢就其實當然佢唔係擰轉頭望㗎嘛，咁佢就望嗰個倒後鏡啊，係啦，望個倒後鏡嘅啫。點知咧佢咧就咧見到呢個人咧係咧半透明嘅。因為佢係穿過去咧，係望到後邊仲有啲燈光咁樣。跟住咧，哇！咁佢就即刻
故作鎮定啦，呢下就問都唔敢問啦。咁佢就沿住呢個域多利道咧就慢慢行啦。因為咧佢都聽過咧啲行家講咧，如果咧你遇上咗靈體咧，就好容易發生交通意外。係啊，好小心揸車。咁咧，當佢咧行咗一段路嘅時候咧，咁佢眼角再望下個倒後鏡嘅時候咧，就發現嗰個乘客咧就唔見咗啦。咁咧先至佢走咗啦。咁咧就即刻好大膽啲咁即係正常佢哋用佢哋嘅車速繼續行啦。咁啊，跟住點知咧就去到咧西環嘅時候咧，佢竟然發現咧佢咧坐咗去隔離喎。哇！仲驚係啊，跟住即刻你嚇到即刻停車咯，即刻剎車俾我就係啦，即刻剎車啊！佢即刻話，即刻好驚，即刻話哇大佬我揾向餐廳，你唔好嚇我啊咁嗰啲咁樣啦。跟住點知咧，佢呢個時候咧就見到嗰個男人咧就望住佢點頭一笑啦，跟住就穿過個車咧就離開咗。咁自此之後咧，哇！佢就以後咧都真係唔敢上去啦，又掛晒啲觀音啊、啲像啊、平安啊。俾我都會啊。係啊，咁佢就唔再敢上去摩星嶺呢個地方啦，咁樣咯。咁咧，咁啊講翻摩星嶺先啦，即係講開啦。好多人都上去打 war game 噶嘛。係啊。咁咧咁咧就話説，咁咧就有一日嘅黃昏啊，咁有一班咧後生仔咧，咁就上去開戰啦。咁咧當咧佢哋去到摩星嶺之後咧，咁其實都差唔多黑㗎啦，天黑嘅差唔多。咁佢哋都有夜視鏡嘅。咁佢哋咧就分成兩方啦，咁啊各據一個山頭咁樣啦，咁就開始一個打 war game 咁樣啦。咁其中一個咧就匿咗喺個碉堡裏邊一個比較隱蔽嘅地方，咁啊用夜視鏡就觀察四圍嘅時候咧，就發現咧鏡頭嗰度咧遠處啊，哇人頭湧湧喎。咁但係咧佢用肉眼睇咧又好似睇唔到咩嘢嚇，但係因為又黑黑地咧見咁又唔出奇嘅係咪先？但係諗深一層啊，點解會咁鬼多人嘅咧？咁沿途又好似冇乜見過人。咁佢哋邊個咧？咁跟住再即係細心咁望下時，發現咧佢哋咧着嗰啲衫咧好似軍服啊！咁啊好啦，另一邊廂啦。咁但係佢哋都係通常都係着啲迷彩嗰啲軍服去打㗎喎。佢哋迷彩軍服咧，同人哋真係戰爭嘅軍服唔同㗎嘛有。係啊，咁啊跟住咧另一邊廂啦，咁啊好啦，嗱咁跟住就開始啦，咁啊話即係周圍啪聲咁樣啦，就係開氣槍啊嗰啲咁樣啦。咁咧有個人咧就喺不遠處咧就見到個敵軍喎，哇！即係同自己唔同衫嗰啲咁啊，即刻射佢啦，射啦，咁射一幾下射一發現好似怪怪地喎，因為朦朧間咧見到對方嗰啲衫又好似唔係佢哋班人嗰啲衫喎，即係敵方又唔係喎，咁你同埋咧好似見到嗰啲打錯第二隊，唔係同埋嗰啲子彈好似穿過，係啦，穿過咗佢嘅身咁樣喎，哇！佢即刻諗到係靈體啦，咁咧而咧嗰個對方咧好似好嬲咁樣喎，向佢個方向度走過嚟喎，哇！咁佢咪即刻驚到咧，即刻跑走啦。咁但係咧仍然咧覺得咧好似有股力量喺後面逼埋嚟咁樣啊。咁直至咧佢去到碉堡嗰度咧，忽然間咧個耳邊咧就聽到把聲，就話：喂，過嚟呢度啊！我睇住你啊！咁樣，即聽到咁嘅聲。咁當佢咧朝住嗰個聲音咧一望嘅時候咧，見到咧數十個咧被棄置嘅神位啊，即係嗰啲神牌啊嗰啲咁嘅嘢啦，就喺個碉堡嘅角落嗰度。咁佢咧就冇得揀啦，就匿埋喺嗰個位度先，係匿埋喺嗰度。果然咧就即刻佢又即係個感覺好啲嚇，即係冇話咁壓迫感咁犀利咁樣啦。跟住之後咧，佢就再裝下嘅時候咧，就見唔到有咩追兵啦。咁啊，跟住佢就即刻打電話俾佢其他隊友咁樣啦，就話喂，不如走啦，係啊，走啦咁樣。咁啊，買嘢仲唔走啊？真係。係啊，跟住之後咧，當佢哋咧安全離開之後啦，咁啊再講翻大家見到啲乜嘢嘢啦嚇。咁啊原來即其他人都又見到有啲咁樣嘅敵軍啦所謂。咁咧直到咧話有人咧見到咧成支日軍喺度軍操添，即係佢哋當中見到。咁之後咧，咁佢哋第二日咧就即刻咧去翻嗰個安置神位嗰個碉堡咧就拜下咁樣咯，就即係諗住玩，即係叫做多謝你幫助啊咁樣嗰啲咁樣嘢咯。係啊，呢個都幾恐怖嘅，即係摩星嶺咁咧，我有聽一啲係普通啲嘅，我因為我個朋友咧，咁佢
阿哥都好多時以前都去玩嘅，都成日見佢話阿哥。咁但係佢話咧，又唔係真係搞佢哋咯。就見到咧點樣咧？通常咧就係踎喺側邊，即係通常喺側邊嘅。即係啲角落位啊。踎喺度睇你哋玩。唔係，佢唔理你㗎。總之佢自己好呆滯踎喺度。佢唔會理你㗎。總之係啲牆邊角落位嘅啫。一係咧就企喺度背住埲牆。唔係面向埲牆。即係面向埲牆就揾個背脊得住你。係啦，即係佢唔會理你嘅，佢唔會望你哋嘅，唔會覺得好好奇嘅。總之就係踎喺度啊，呆滯啊，企喺度啊，但係通常都係啲側邊位置多。咦？咁你個 friend 嗰個阿哥咧，成日見佢成日走去。佢唔驚㗎。咁佢又冇走去攞把槍打佢，睇到冇反應。唔好搞佢咯，佢又唔會，佢覺得我又唔搞你，你點樣搞我啫？佢阿哥好犀利㗎，都話我之前好似有講，我 friend 撞到嘢咧，咁之後佢去咗搞佢阿哥啊嘛。佢阿哥見到佢啊，佢阿哥僆妹嚟就話：哥哥同我玩啊！佢即刻揾粗鬧佢，走啊咁嗰啲咁樣咯，好勁㗎佢阿哥，係啊，所以佢阿哥唔驚嘅，直真係，即係明知都唔驚。佢話見好多呢啲，可能見慣見熟咧，就知道佢有啲咩惡鬼啊，咩好鬼啊，咩善良鬼啊，咩唔搞你嗰啲嘢。佢心就係覺得，喂，我都冇搞你，做乜搞我啫？咁你搞我，梗係嬲啦。咁嗰啲咁嘅諗法咯，係啊。咁如果係咁，我又講埋呢個故仔俾你聽先。咁咧就我有一個朋友咧，咁咧佢咧就佢同我講，佢話咧佢嗰陣時咧就住喺馬灣嘅。如果細個嗰陣時住喺馬灣，因為其實佢屋企都好多人嘅，佢都係成6-7個兄弟姊妹嘅。咁啊你知啦，佢即係嗰陣時以前啲人咧就比較上咧就貧困啲嘅，咁佢父母咧就即係都係做啲勞動式嘅工作嚟嘅。咁佢咧就佢係大仔嚟嘅，咁佢咧就要照顧佢啲細佬妹啊。咁佢哋放學翻嚟啦，咁啊就食完嘢啊，又執完嘢咧，咁就。即係總之佢哋好自立嘅。咁啊下晝咁樣，到佢父母翻嚟就晚黑啦。咁佢食完飯咧，佢哋好早食飯㗎。佢話嗰陣時，但係你以前不嬲都啲人咧，通常6點零鐘嘅，但係佢哋咧6點零鐘之後咧，就7點鐘到咧，就之前全部已經瞓晒覺㗎啦。嗰啲細路仔，即係佢哋呢啲。咁真係太早喎！你話早食飯都唔出奇嘅。係啊，好多你話，但係我哋以前咧都有7點瞓就真係早得滯。係，佢話佢咧，佢而且佢間係平房屋嚟嘅，係啲木板屋嚟嘅。咁啊，而且係比較近海嘅，係咪？咁我知我去過啦。總之馬灣嗰條村啊嘛，舊村。係啊，咁佢哋咧喺嗰度嘅。咁咧就咁好啦。咁佢哋咧即係如是者咧，即係過咗幾年，但係佢嗰時咧就細個，咁啊佢阿媽就咁早佢，但佢哋都會咁啦。好啦，咁後嚟咧有一次，咁啊佢咧就懵懵鬆鬆咧就行咗出去廁所。咁佢就睇到佢哋個大廳，咁啊佢哋通常咧就啲嘢會執好晒，然後就先瞓噶嘛。佢個廳嗰度咧，因為佢哋入晒房瞓咧，因為其實佢哋一個房咧就咁多人瞓噶啦，就間房係好大間嘅。咁咧得一個廳，個廳咧以前係用自己木板咧嚟揼一個嗰啲咁嘅四方台咁樣嘅擺碗筷嘅。佢見到嗰張台係有碗筷，仲係會喐嘅，係會喐嘅。咁佢會唔會眼花？因為佢去廁所啊嘛，佢哇眼花撩亂啊，會唔會呢捽下？唔係喎，真係要喐喎。跟住仲見到係有聽到啲聲，吱咔咔喺度笑啲細路仔、大人咁樣，好似有人喺度生活。係啦，好有人生活咁。咁於是咧，好啦，第日佢就同佢媽媽講，佢講翻呢件事俾佢聽。咁跟住佢話俾佢聽，嘿，你眼花啫，冇咁嘅事嘅。發夢啫。唉，發夢啫。嗰時佢都唔係話好大個。嗱，咁阿媽話唔係。就唔好講啊，唔好嚇啲細佬妹添嘛！你咁樣講法咁樣，你係做大嘅咁樣就話佢，咁啊於是佢咪唔敢講啦，係咪？好啦，咁咧就，但係咧其實佢呢個情景咧都見過2-3次㗎啦。咁但係阿媽就唔敢就唔係通常咧，以前阿媽唔俾講就唔敢。係啦，唔講㗎啦，以前唔敢講啦。咁咧突然間有一次，佢媽媽突然間咧就話叫佢哋嗰時佢瞓咗覺㗎咯，即係叫佢哋7點鐘瞓覺㗎啦。咁啊！突然間叫佢哋嗱聲執埋啲，咁啊佢哋好簡陋嘅嘛，因為好窮，咁啊但係執件衫，即刻要搬走，就喺馬灣嗰度即刻要走喎。咁嗰時啲咁嗰時仲有啲嗰啲船仔嘅嘛，咁啊就搭船仔即刻走啦。咁咧跟住咧，咁啊佢出到出邊咧就唯有投靠一啲所謂嘅親戚啦，咁啊就係走咗啦。咁啊好啦，咁啊跟住佢媽又再揾個地方嚟搬咗啦。跟住咧，咁啊佢呢件事咧，佢覺得咧。
點解佢媽突然間會咁急叫佢走咧？好想問，但係你知啦，以前都唔係好敢問噶嘛。真係再大多幾年啦，咁佢有一次佢同佢媽傾開偈，佢話媽媽點解我哋嗰陣時咧會咁急喺馬灣嗰度走咧？係咪咧關於我見到嗰啲嘢有關咧？咁真係咁樣問佢阿媽。咁佢媽媽咧真係就話咗俾，因為佢大嗰啲啦，咁佢就話點解咁急走？因為佢話佢聽到其實佢話咧，其實咧佢哋係有班朋友仔咧，佢哋夜晚黑點解我哋咁早瞓覺咧？因為到夜晚黑咧就佢哋嘅世界，我哋就唯有匿喺房度，大家就河水不犯井水。咁咧我哋朝頭早生活，因為如果唔係咧，佢哋就夜晚黑就喺嗰度生活，即係總之咁啦。但係咧佢話嗰晚黑咧，佢就聽到嗰班朋友仔就咁講，點解我哋唔朝頭早都出嚟玩啊？點解一定要夜晚黑啊？其實我哋朝頭早都可以一齊玩噶嘛。咁跟住有個人，即係佢就聽到嗰啲講，咁啊，咁我哋唯有要整佢哋噶咯喎，咁樣整死佢啦。係啦，即係我諗佢個意思整佢，即係可能整死佢哋啦。咁佢媽咁樣聽到，霸咗間屋啦。佢仲嗱嗱聲走，都係嗱嗱聲走啊。梗係啦，咁樣啦，因為佢唔知咩事嘛。咁佢聽到咁講，你唔好理佢幻覺好咩都好啦。佢聽到咁嘅嘢，分啲細路仔嗱嗱聲走啦。咁啊就即係所以咧，佢就有咁嘅嘢。但係而家其實我呢個朋友咧，佢住嘅屋咧都係中意住啲山卡拉嘅喎，係啊，中意住埋一啲咧好偏僻啊。佢仲唔止買一間兩間添，都係住喺啲喺錦上路入邊咧好入嘅，大窩村入邊好入啊，仲要貼到山邊，好得意啊！我中意住嗰啲嘅。咁我都問佢點解你驚唔驚啊？使咩驚啫？我細個我都即係都見過，我都唔覺得佢有咩事啊。咁啊，佢即係你處之大然就得㗎啦，咁樣咯，所以佢都即係佢都係。但係我話都幾得意喎，真係得唔得嘅咧？即我咧就用日頭，你咧就用夜晚，真係即係我意思係真係係啊，係啊，我點丟嘅咧呢件事？係啦，所以咧就可能係咪佢阿媽有種即係好似話齋，佢阿媽都聽到佢啲靈體講嘢嘛？但係我哋通常聽啲靈體都係話佢識嚟。聽唔到講嘢噶嘛，但係佢真係話聽到佢咁樣講，佢所以嗱嗱聲就即刻走。唔係，我係覺得幾得意嘅，因為可能咁樣瞓覺。係啦，佢就唯有攻擊住啲細路仔。不過佢話嗰時都冇乜嘢玩嘅，因為馬灣啲人都係好早瞓覺嘅，咁所以佢哋7點鐘就瞓覺㗎啦。唔係，但係我係覺得點丟嘅呢件事嚇。不過可能係佢阿媽。總之臨夜晚就會聽，即係大家咁樣嘅強，咁咪慣咗啲時間。總之唔出現又 work 咗喎成件事。咁以後就我哋就7點鐘瞓啦，我唔理你哋啦咁樣啦。咁可能大家一個咁嘅意識到咁樣啦。即係但係佢同我講，因為嗰陣時咧就窮啊，所以冇得搬，可能自己啲屋得自己搭啊。你諗下呢啲房都係自己搭嘅。好簡陋㗎咋？係啊，我都去過馬灣嗰條舊村，好簡陋，鐵皮屋咁。即係好簡陋嘅嗰度，嗰條村係十分之簡陋。佢都搬咗我出嚟都好耐咯。咁佢都話嗰時真係細個冇辦法啦，唯有與靈體同行啦。係咯，同屋咁樣。同屋同住咯，咁樣。係嗰度幾恐怖呢個。不過如果講呢樣嘢咧，嗱咁我呢一單咧就咁樣嘅。咁啊喺呢個中坎角嘅，就係喺呢個港島嘅南區，係啊，好遠嘅。好遠。咁嗰度其實咧就係有啲炮台啊、軍火庫嘅，即係以前係有呢一啲咁樣嘅，即係喺30年代末期到啦，咁就係啲香港嘅軍事設施之一嘅地方嚟嘅。咁好啦，即係嗰度都死過下人嘅，戰爭嘅時候嚇死過下人嘅。咁好啦，咁當然之後而家梗係冇事啦。咁去到有一日啦，咁咧就。咁有幾個人，咁佢哋咧就揸車就去到呢個中坎角嘅地方啦。咁佢哋帶咗啲食物啊、炭啊，就諗住嚟燒嘢食。咁其實佢哋一路上咧都見到咧唔少啲平房啊咁樣，即係嗰啲門又黑色啊，即係嗰啲咩爛屋咁樣啦嚇。咁都覺得個幾詭異嘅咁啊。咁好啦，咁當日咧佢哋就唔係嗰啲紅日啊嗰啲，即係唔係禮拜6日嚟嘅。咁冇乜人嘅啫。真係好少人嘅，咁同埋個地方都幾偏僻㗎嚇。咁咧，咁所以冇乜人。咁後嚟咧，咁佢哋咧就揀咗個咧近海嘅燒烤爐，就開始就諗住即係整啲火燒嘢食啦。咁好啦，咁佢哋咧
每當一想點火嘅時候咧，就有一種怪風咧就會吹熄嗰啲火。咁所以成日都點幾都點唔到火。咁我哋初時以為可能都係大風啫，因為近海啊嘛，真係嚇咁，所以咧就就轉去第二啲其他嗰啲燒烤爐啦。咁即係諗住呢個位應該冇乜風，咁但係都係點唔到火，都係猛嘅。咁其實都大家都有啲掃興啊。咁因為試多幾次，不如算啦，如果試多幾次唔得啊，走啦咁樣。係啊。咁好啦，喺呢個時候咧，突然間咧就見到咧有一個咧個樣都幾蒼白同埋幾瘦削嘅青年啦。咁咧就喺佢哋不遠處嘅一個舊嘅炮台附近，即係旁邊咁樣啦。咁啱咧，佢哋咧個打火機已經咧撻到冇晒嗰啲 gas 啦。咁跟住咁佢咧，咁其中一個人咧，佢哋就行去嗰個青年嗰個位啦，就問佢啦。咁就話喂老友，你有冇打火機啊？跟住嗰人咧就冇出聲，亦都冇俾佢打火機佢，只係咧即係行過去佢哋嗰班人嗰個燒烤爐個前邊，跟住咧就咁咧就因為佢哋轉咗幾個爐噶啦，已經咁跟住咧之後咧咁佢就踎低就幫佢整個爐，跟住整下咧就啲火起咗啦，火起咗，跟住佢哋哇咁勁，犀利嘅，係啊咁勁嘅，點嘅點唔到佢又都係咯，我都點唔到，係啦，跟住之後嘛話唔該晒咩不如一齊燒嘢食，一個見佢一個人啫嘛，不如一齊燒嘢食啊，咁佢就即時唔使就走咗啦，即係離開咗啦。咁就見到佢咧就沿住嗰個燒烤場咁有個石級落去，咁就去一個觀景台咁樣嘅，咁總之冇理佢啦。咁佢哋就咁好啦，大家都燒嘢食啦嚇，開開心心咁樣啦。咁好啦，咁差唔多食晒，都食咗啲嘢食㗎啦嚇，都玩咗輪㗎啦。佢突然間諗起咧，咦？有一個即係其中一個人諗，咦？頭先我哋轉下爐咧，其實頭先咧我哋未擺炭入去。佢點樣出火？係點樣出火啊？咁哇！跟住喺呢個時候咧，嗰啲火勢咧越燒越猛啊！但係而家見到啲火下邊仲有冇炭？冇咯，就係。哇！咁犀利。係啊，跟住之後，哇！跟住就越即係突然間就燒得好勁啊！咁佢哋覺得喂好唔妥啦，跟住咪即刻咧就揾水咧諗住潑熄佢咁樣啦。但係咧喺即未潑熄嘅時候咧，咁咧嗰啲火啊！突然間咧，唔知點樣咧就形成咗一個咧，好似綠色嘅咁嘅小火團啊！直情咧飛咗喺半空，哇！好誇張啊！哇！一見到嚇到即刻走啦！係啊，俾咗我都會即刻走啊！係啊，咁嚇到即刻走，跟住咧即刻上車走嘅時候咧，咁佢哋幾個咧望翻去後邊咧，就見到咧嗰個火團仔啊，就飄向咗頭先佢哋見到嗰啲屋嗰度啊！係啊，今日就淨穿嗰間屋入咗去，即係呢個火真係唔知點解釋啦，穿咗入咗去，哇嚇到佢哋咧，以後咧，哇對面都唔會嚟呢一個咁嘅燒烤場啊咁樣咯。其實見到呢個燒烤場咧，佢嗰啲燒烤位咧，都係咧根據嗰啲炮台位而建嘅，你睇下佢嗰啲形狀啊。係喎。係啊，其實即係以前都係一個炮台位嚟嘅。所以我對於呢啲地方真係比較忌諱啲，都唔好話唔恐怖。係啊，我都唔會呢啲地方。不過你話除咗呢個燒烤場，你有冇印象中一個猛嘅燒烤場係咩啊？燒烤場大堂？冇錯啦，我又諗起大堂。大堂又係話好勁㗎嘛。佢個燒烤場喺個下邊嗰度嚟㗎。唔係燒烤場就喺下邊，唔係嗱，我哋講嘅下邊都係要上山嘅，上咗山嘅，我哋唔好講上下啦，因為好容易混淆啊。總之就係啦，大堂嗰度咧，又係話夜晚見到夜晚咯。夜晚咧話，即係我聽嗰啲就係話夜晚咧好多時咧，即係有啲人咧，因為佢咧其實分嗱點解阿文文講下邊嗰層咧？因為其實上邊咧仲有一層嘅，即係個山上邊咧，即係。總之揸車，你經過咗嗰個正式嗰個場之後咧，一糊地兜上去咧，有一個平台位，多數嗰度我嚟泊車嘅，多嘅。冇錯。咁咧就話我就聽咧，有啲碎濕濕嘅啫嚇。就半夜咧就咧嗱，啲人都好興咧嚇，喺嗰個上層咧就揸車上去就談心嘅。係啊，冇錯。咁咧就喺嗰度咧就話有人見到咧望落去咧嗰個正式嗰個燒烤場嗰個好大片地啊嘛。好大片地嘅。係啊。就有啲人喺度跑嚟跑去，
我就聽咧，但係冇腳嘅，之後發現。哦，我聽係咁，我就聽咧就話咧半夜三更咧都有仲有人燒嘢食，但係到佢行翻落去嗰陣時咧就冇咗，突然間冇咗啊嘛。係啦，又或者咩聽到好啲聲好嘈，口先下邊好旺咁樣，好旺咁樣。係啦，跟住一路都冇人，一望到咧就全部黑曬，冇人嘅。係啦，我都聽過呢啲。係啊，啊大堂都好犀利嘅。大堂好犀利㗎，係啦。嗱我哋今日都分享咗不少嘅靈異事件啊。啊，係啊。你又仲有冇啊？應該你仲有嘅。我哋咁樣啊，你咧都幫我哋做呢個地牢鬼話系列啦。咁啊，期待我哋下一次繼續地牢鬼話，繼續講落去。好啊，係啊，下次見啦。係啦，下次見啦。嗱，咁嚟歡迎大家啦，記得啦，都係嗰樣嘢啦。我而家講阿姚嗰啲對白先。咁啊，歡迎咧就去我哋嘅YouTube 度訂閱我哋啦，或者係like 我哋啊，或者留多啲言啊，咁我哋都會有互動交流嘅，咁亦都可以去我哋暗黑地牢 Facebook 群組，亦都可以 join 我哋啦，亦都 share 俾多啲朋友睇啦。嗱，咁啊掛住阿姚嘅朋友放心啊，下一集咧阿姚會出現翻嘅啦，放心啊嚇。除咗我哋嘅暗黑地牢之外咧，混吉都好好笑。哦，你都有捧場混吉嘅。有嘅。咁啊。仲有啊！大家記得睇《暗黑考察》啦嚇，有2集嘅啊。係呢個好睇。係啦，咁啊記得去睇下啦。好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好啦，拜拜。拜拜。